終於咧就攞到呢件嘢，而且先有時間開箱，咁就呢個係第二水嘅，第二批嘅。其實第一批啊800幾蚊嘅，咁第二批咧就700幾蚊，即係平咗大概100蚊度啦。咁其實基本上早攞都係擺喺度未砌住噶啦，咁不如就平100蚊仲好啦，係咪？呢盒真係好大盒。呢個係計我砌嗰個 Unicorn 機之後，金色嗰部機之後，呢個係第二次砌咁大嘅門啦。都好大咯。色水又唔多，好似得2隻色，咁加埋紅色就3隻色啦。唔係喎，仲有黃色，4隻色。呢個咩嚟㗎？哦，又係教你點樣剪片，說明書。哇，彩色好靚仔喎！步驟好似唔係好多啫喎。真係好巨型啊！哇，個身幾大嚿！犀利！點解我咁堅持呢？就拍拆件嗰個過程呢，因為其實砌模型呢，拆件個過程呢就最開心嘅。不過亦都會辛苦嘅。點解呢？因為拆完辛苦就要砌啦，係咪先？因為拆過程之中有啲沙沙聲啦，真係幾興奮嘅，因為有新嘅玩具玩嘛。
因為其實見我嗰啲 video 咧，都將所有嘢都影晒嘅，包括埋啲 menu 啊咁樣。咁點解咁樣做咧？其實嚟講咧，就我砌完之後咧，所有嘢都會掉噶啦，包括嗰個 menu 都會掉埋噶啦。咁就因為如果掉咗嘅話，第時真係呢個門有啲乜嘢仲想改動啊，要拆出嚟再改啊咁樣咧，咁就睇翻 YouTube 自己睇，我就自己睇翻 YouTube 嘅 video 咧，就睇翻個 menu 出嚟，咁呢個隨時可以揾到，咁又唔使嘥地方去 keep 住啲 menu 嚇，YouTube 幫你 keep 晒，咁何樂而不為咧？咁如果大家對 menu 冇興趣嘅，咁你就睇 video 嗰陣 skip 咗佢咯。不過我就堅持影入晒啲 menu， 好似上次砌隻 Unicorn 金色嗰部機咁menu 哇都有成好似有冇70幾張，都好似有，咁我就嘥好多時間影晒。咁同埋咧，你見到我拆膠袋嗰陣咧，我都好小心拆嘅。咁點解咧？因為呢啲透明膠袋啊，咁我做個廢物利用，我嚟裝垃圾嘅，攞去掉，就又慳翻啲垃圾袋啦，係咪？有陣時咧就唔係錢嘅問題，係環保問題啊！所有嘢掉咗都要抌去堆填區，咁尤其是啲膠嗰啲嘢咧，咁啊好難啊分化噶嘛，咁啊唯有就物盡其用啦，係咪？咁啊希望減少啲膠袋啊，將呢啲膠袋二次再用，咁就希望救救地球啦，救救大家啊！為咗呢個大自然，呢個地球出一分力啦。雖然就唔係好多噶啦，咁就都係講句啦，盡下人事。哇！呢個咩嚟？哦，機翼啊，好似拆晒咯喎！哦，原來仲爭呢塊呢件最重要嘅機翼啊！唔知大家有啲，如果真係砌完之後咧，因為裝埋啲機翼咧都幾大嘅，咁會唔會真係裝機翼咧？定係唔裝？因為如果裝機翼嘅話，擺喺 display 櫃嗰度都幾擺得落。咦？呢個就係個燈，仲有一粒螺絲，咁啊砌先拆啦呢個，如果咪真係驚住唔見咗粒螺絲。好啦，拆完啦，開工。
開呢個燈組真係超麻煩啦，又要裝呢啲電，跟住個開關掣又會喺呢度，跟住咧仲要攝入嚟呢一度，再將佢裝喺背後呢度，再塞落去。咁嘅話，第時開關又麻煩，又要插翻出嚟，換電啊更加麻煩，呢度仲要扭螺絲添，咁唯有放棄啦。咁試下自己裝一粒 LED 喺度，跟住將佢 attach， 咁樣 attach 喺呢度睇下得唔得先。嘗試加多兩隻，自己加兩個 LED 落去，應該效果會好過原本嗰個嘅。加咗光好多，效果非常唔錯。不過耳仔會爭啲。頭先塊面咧有少少流光喺呢個位，咁而家黐翻嗰個銀色嗰個貼紙喺裏面之後咧就好好多啦。同埋校一校 LED 嘅角度咧，個燈嘅角度咧，咁隻耳仔咧光翻好多。大致就預備好啦，咁就冚埋佢，駁埋啲線，就大功告成。終於完成咗啦，但係你會問點解呢度咁多 plug 嘅？咁我遲啲話你知啦。マジンガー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変える側は
空にそびえる黒金の城、スーパーロボットマジンガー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パイルダウン、飛ばせ鉄拳ロケット。マジンガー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とパイルダーはオン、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マジンガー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パイルダーはオン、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パイルダーはオン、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ーマジンガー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パイルダーはオン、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ー
ガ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変える側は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セマジンガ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嗱，之前點解話背脊嗰度咧就多咗好多 plug？ 就係今日咧我就想將呢個朋友號咧就攞出嚟展示嘅。咁分開咗嘅話咧，駁翻電咧會着燈嘅。咁當然啦，嗱盒應該唔着燈嘅，因為冇咗朋友號。不過就着燈靚啲啊！空にそびえる黒金の城スーパーロボットマジンガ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嗱，後面嗰隻翼咧就可以接埋嘅，咁啊等慳啲位咧就冇咁多位 display 得好啲啦嚇，可以擺到出嚟。不過就如果接埋嘅，不如拎走佢啦。そびえる黒金の城スーパーロボットマジンガ Z 無敵の力は僕らのために正義の心を変える側は忘れてけロケットパンチ今だ出すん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マジコンマジコンマジカセ空にそびえる黒金の城スーパーロボットマジンガ Z